人咧仲要為自己中意嘅嘢衝動花一次啊！我身後嘅3層獨棟大別墅啦，總價只需180萬啊！前期俾30萬月供6000就可以搞掂噶啦。我哋見到嗰啲燒烤爐啊、入戶溫泉啊呢啲都係有噶。我哋跟住鏡頭睇下呢個區域啊，中唔中意先？一入嚟我哋見到啦，哇！呢個海鮮坊個房間啊，而且咧仲有特別嘅生活露台啦，平時喺度曬衫呢啲都係冇問題嘅。睇翻我哋個廳啊，廚客一體噶，平時一家人喺度食飯都係冇問題嘅。如果你有興趣嘅話，跟住鏡頭我哋一齊樓上睇一下。冇錯啦，呢度就係我哋2樓啦。2樓有2個房間啊，而且做到同靜分離嘅，大家揀自己中意嘅房間就可以噶啦。有興趣我哋去3樓睇一睇。冇錯啦，呢度就係我哋個主人房啦，係呢個露台啊，備埋呢個恒溫泳池噶，自己喺度浸下唔舒服啊。呢度望出去就係我哋呢條河啦，非常之靚啊！有興趣嘅話，歡迎你喺視頻下邊留言，我係阿平帶你過嚟現場睇下。